嗱，雖然講出嚟咧，好似賣花讚花香咁樣啦，但係我想講咧，我真係好佩服呢嗰啲拍緊劇嘅同事㗎，即係好似佢哋夏天咁樣啦，就可能要去山頭度拍古裝戲啦；冬天嘅時候咧，就可能拍跳河戲咧，完全係冇難度嘅。我自己都希望咧，不久將來可以感受一下。嗱 ，Natalie， 聽講你之前咧拍過劇喎，有啲感受咁噃。係啊，嗱，早前咧我就有機會參與衝亞瘦身兵團嘅外景拍攝嘅，咁當其時咧就真係學到一樣非常之重要嘅嘢，就係拍外景咧就要帶件大褸啊。咁當其時咧天氣就好凍㗎，不過因為我冇經驗就冇帶到，到時咧就變咗一條雪條咁咯。嗱，不過我覺得啦，拍劇咧最緊要都係演員咧出嚟嘅效果要好啦。咁睇好似 Amy 咁樣樣，幾懂得寓工作於娛樂啊！最近都忙於拍攝新劇《情越海岸線》嘅陳茵媺同黃浩然，呢日又去到長洲為劇集拍攝外景。雖然天公不造美，突然落雨，搞到佢哋要停雨先至可以繼續拍攝。不過 Amy 一樣心情靚靚，事關佢有美食作補償啊！喂，有冇搞錯啊？食道具嘅你，食道具嘅啲演員，拍戲㗎啲道具嚟。我咧喺身邊聽到個烏蠅喺度講嘢。同大家介紹下係咩嚟㗎？邊度有烏蠅？哎呀，唔見咗。This is 長洲嘅特別嘅，冇乜特別嘅產品，但係 really good。佢係一個唔同嘅水果啦，一嚿一嚿咁，然之後擺入冰格嘅。其實長洲係有好，呢個算係其中佢出名嘅一個 snack 嚟。我成日見啲人成日喺度買嚟食嘅。唔好以為暫停拍攝，浩然同 Amy 就可以坐埋一邊休息一下噃。喺等停雨期間，佢哋都俾長洲嘅街坊捉住影相。Amy 見到負責飄色巡遊嘅小演員時，仲表現得好雀躍添。好靚咧！我哋上個禮拜四見過㗎啦嘛，係女啊，佢哋兩個，好似飄色嗰陣咧係要坐成3個鐘4個鐘㗎。係啊，好長時間㗎。好唔好玩啊？驚唔驚㗎？拍戲咯。攰唔攰啊？得嚟㗎。拍咗咁耐啦，係咪同呢度啲即係村民都熟晒咁樣？都有幾個地方咧，都話如果我哋要休息啊，或者係轉裝啊，都已經話你哋可以隨時入嚟，我哋歡迎你哋入嚟㗎啦。所以其實長洲啲人都係好 friendly 啊。係因為我會覺得即係大家我哋入咗嚟幾次，見到熟口熟面嘅時候，佢哋都好主動同我哋打招呼啦。咁真係學 Amy 話啦，咁有陣時我哋好熱，即係我哋都會鼠入去唞一陣冷氣咁樣。Amy 而家留喺香港拍劇，而佢嘅男友陳豪就喺橫店拍攝新劇《金枝玉葉二》。一向出名中意咖啡嘅阿毛，去到當地當然不忘為劇中拍檔沖咖啡啦。不過阿毛就俾蔡少芬投訴，飲完佢嘅咖啡之後要成日去洗手間。唔知 Amy 又有冇聽過呢一件事呢？咁嘅喎，我都冇事啊。可能本身嗰啲人嘅腸胃唔好咯，我覺得我都冇事喎，冇啲咖啡好飲喎。係冇事。不嬲平時都 OK 㗎，係咪？唔止 OK，梗係添咧。我應該講咩好咧？係我未聽過，係啊，好飲嘅 OK 㗎。唔係阿毛係，就算點攰咧，佢都好照顧我哋嘅。咁我同阿毛開個公主教導啦，咁啊都好照顧我哋同劇嘅演員。佢係以沖咖啡行先，拍戲行第二嘅。即係佢嘅直力係沖咖啡俾你。冇錯冇錯。所以大家先肯即係有精神去繼續拍攝呢個 overnight game。得啦得啦。